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冰姐的花樣人生。今日咧，我有個好特別嘅嘉賓。其實咧，我就喺澳洲認識佢嘅，跟住咧同佢相約咧喺香港見面。佢就係廣播界嘅知名人士啊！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你好啊！播音員啊！唔好講，點知播音員咁簡單咧？我哋個廣播天王啊！唔係李學儒先生。係你好，冰姐。你好啊，李兄。咁啊，其實李兄把聲咧，大家咧可能咧即係都知㗎啦。佢喺 Sydney 咧就已經陪伴咗好多朋友咧，就經過咗好多個滄桑嘅歲月啦。咁佢亦都曾經係我哋香港咧見證咗香港嘅廣播業嘅點講啊，跌跌揼揼嚇，亦都係我哋嘅配音界嘅一代嘅天王啊！唔係啊，而家式微啦，香港嘅配音界。如果配音界而家你當佢係由開始到而家係10幾屆嚟講啦，或者20屆啦嚇。我應該係第3屆。哦，係咩？我唔係第1屆。哦。但係我嗰個時候啱開始得好。你係應該最黃金時代。最黃金嘅時候。冇錯啦。1970年。啊。距離現在都哇係，唔好講幾多年都40年啦。56年。哇，56年啊！天啊！56年啦。啊，咁啊，而家咧，阿李生啊更加不得了，佢就係我哋 YouTube 界嘅紅人啊！唔係，絕對唔係。大家如果有睇佢嘅YouTube 嘅節目啦我嘅節目叫做有緣相聚，有情天地。係啊。今年都做咗26年啦。26年啦嚇。係啊，每個禮拜3個鐘頭。但係而家呢個係你嘅副業嚟嘅喎，我知道你最近嘅正業咧就係帶領呢。唔係最近啊，呢個帶領旅遊團咧都25年啦。有25年咁耐啦，哦。其實係好簡單一句，我去咗澳洲之後，有個電台開咗，叫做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咁啊其實係32年前，係1994年。然之後就好幸運啦，本來諗住去澳洲咧，就係坐2年移民監。嗰陣時香港嘅環境好到不得了。但係因為97事件咧，咁我嘅親人啊，我岳父大人咧，佢喺澳洲啊嘛。佢話你過嚟，我話做咩？佢話你過嚟買個保險啦，即係大家當年嘅心態。冇錯，係。我話我冇嘢好做嘅喎，因為真係冇嘢做嘅。佢話冇嘢做，你都係2年啫。加上我本身有啲私人嘅事件咧。就係我要醫隻腳，我就趌下嘅。但係嗰陣時又知道有得醫喎，喺我40幾歲嘅時候知道有得醫。喂，呢樣嘢我就去澳洲醫。我想同你分享下，係澳洲嘅醫術特別好啊，定有天氣啱你？點解一個咁樣嘅病啊？即係你係話自細咧？澳洲嘅醫術特別好，香港都得。香港嘅醫生2個最出名嘅骨科醫生都話俾我知咧，我要瞓喺床度6個月。又要揾個錘嚟到掹直隻腳，講到即係好得人驚嘅，又要打石膏乜嘢，但係會醫翻好㗎嚇。我呢個係 by mistake，就係我出世嘅時候俾個針掹歪咗隻腳。點會掹得歪㗎？嗰陣時佢唔係正式嘅護士，我喺上海出世，佢喺流產所出嚟嘅時候咧，掹咗佢就唔知。而家嘅醫學冇呢啲事㗎啦，依家咁總之就 by mistake 啦，但係我嘅幸運。其實你同我講過咧，話因為你隻腳咁樣咧，令到你想入呢個廣播界啊嘛。因為我隻腳咁樣，唔可以做粗重工作啦。因為我屋企好窮啦，我哋住喺西環廉租屋觀龍樓，即係喺60年前啊。咁點咧？我仲有一個細佬一個妹，佢哋要讀書。我爸爸係一個海員，佢賺好少錢，佢盡咗佢嘅全力，屋企生活費都唔夠。咁我點可以繼續讀書呢？我又唔係讀書嘅材料，好坦白講。但係我要記得嘅就係我有好多嘢我做唔到啊。咁我點算呢？我嗰陣時咧就係讀書咧，就喺廖創興書院喺石塘咀。當將近中五畢業，我諗下我做咩好呢？咁真係諗唔到。咁啱咧，我哋有啲學長咧，佢就喺香港電台咧就做 part time 嘅廣播員。佢哋就翻嚟學校，大家傾偈。咁其他同學話我聽，喂，呢2個咧喺電台做㗎，每個禮拜咧有參與廣播劇㗎。咁我就靈機一觸，我就覺得，咦，如果用把口講嘢，又唔使擔唔使抬，我都可以試下喎。加上我咧就成績就唔算好好讀書，但係我演講咧，小學、中學都得過冠軍嘅。咁我覺得，咦，可能我得喎。於是我就寫咗3封信，就俾香港電台
商業電台同埋麗的呼聲嗰陣時唔係電視啊，應徵就話我好希望學呢一樣嘢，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啊咁樣咯？香港電台有信嚟叫我去試，嗰陣時係1969年，200幾300人就考咗10幾個人，你就係其中一個啦。其中一個咁啊叫你學，有一個人咧就係教下你啦，係咁意講下啦，就開一個節目叫做短篇小説，半小時嘅，咁咧就揾你錄音，咁啊俾機會我咯。但係我哋嗰陣時新啊嘛，咁啊做茄喱啡啦，做導遊，做路人，就佢啲嘅。但係3幾個月，每次有啲錢㗎，佢分3個 grade。如果你講幾句嗰啲咧，最少都有7蚊，講多幾句咧就10蚊。如果你做主角咧就15蚊一集，冇用啦。我哋嗰啲都係7蚊，就算每一個戲啊，一個禮拜一次有你咧，都係28蚊一個月。但係學嘢啊嘛，唔緊要。但係當年咧嗰個負責，即係佢負責嗰個人咧係話劇界嘅前輩。咁呢個人已經離開咗好多年㗎啦。但係佢有一樣嘢係實在嘅事啊。佢就唔係咁好咧，就係香港電台出糧咧，其實係有張糧單俾你，你揸住呢張單，逢星期5朝頭早9點鐘就可以喺灣仔水星大廈，嗰陣時未搬去廣播道嘅，叫做 Mercury House， 錄音都喺嗰度㗎，就去會計部攞錢，好得意嘅，你揸住張單，佢就會有個袋入住啲現金俾你㗎啦，咁樣呢一個負責人叫我哋去佢喺士丹利街嘅一個寫字樓，佢話你嚟呢度我俾你啦咁，咪去咯。中環士丹利街，去到之後上到去咧，傾得幾句咧，佢又唔俾張單你攞錢，佢又叫你，我哋有啲嗰啲，你同我打包啊，做幫我幫手啦，後生仔。即係佢有私家工俾你做，連唔俾錢嘅勞工。咁啊見到幾個後生仔，我哋嗰啲同僚啊，都喺度幫緊手。即係要攞人工咧，就先幫佢打一日免費工。你想繼續活下去？好差喎！我嗰陣時年少氣盛，我就唔高興。我話我身體我搬唔到重嘢，乜唔緊要啦。咁你唔使做啦，得㗎啦，冇問題㗎。嗱，我俾你乜。於是咪唔俾嘢你做咯，叫你次次都講2句咯，最多。於是者過咗2、3個月。佢又唔多理我啦，咁我就覺得好冇意思啦，俗啲真係好冇癮嘅。咁點咧？就萌生退意，唔好搞啦，算啦，想唔做。喺我話想唔做嘅時候咧，佢有一日就喺香港電台錄音之餘咧，佢叫我出去走廊，我好記得後樓梯嗰陣時，我叫做李學儒嘅，喺麗的呼聲嘅時候，都係叫李學儒。佢話李學儒。嗱，我而家好坦白同你講啊，你唔係播音嘅材料，佢直情咁講喎。我咁咪好 hurt 咯，好 hurt。不如咁啦，你學寫劇本啦。佢又唔想一下子踢我咧，就驚我有反應俾佢嘅上司啊嘛。即係否定咗我唔做得呢行，但我俾另外一條路你行。嗰陣時咧，有啲環球小説咧係3毫紙一本嘅。新報出噶嘛，環球小説3毫紙，一個禮拜出一本。咁佢就話咧，我哋電台咧同環球出版社咧係有個默契嘅。我哋唔使俾版權費，可以改編做廣播劇。嗱，你咧就鬥早啊！佢逢禮拜幾唔知禮拜4、5出咧，你即刻買一本嚟睇。你認為你識改得掂嘅，你話俾我知。如果冇其他人申請話改嘅咧，咁咪你寫啦。有幾多錢啊？35蚊。改一個廣播劇唔錯㗎。第一個我好記得叫做《湖邊春夢》。我於是一早起身走落報攤買咗，即刻打電話俾佢。我睇咗呢本書，我有信心改，叫做《湖邊春夢》。好啊，你改啦 ，OK 啦。咁於是我咪俾啲心機，花咗成個幾禮拜喺度寫改，交咗俾佢。佢接納，但係佢話。即係意思都係麻麻地嘅啫，你都係寫得麻麻地，即係想逐步趕我走啊嘛。於是我就覺得正在喺度諗，想話俾佢知我唔做啦。麗的呼聲就有封信俾我，
嗰陣時就係高亮先生同埋佢嘅助手李平富，播音界嘅前輩，就話你可以嚟試音啦。佢又揾咗300幾人去試，又係取錄咗10個，有男有女啊。後來都喺呢個行業都有配音做得幾好嘅啊，有播音。佢係正式開一個新藝員節目俾我哋做，咁樣咯。咁於是我就同香港電台講，我話我唔做啦，啊我另外有嘢要做咧，佢巴不得我唔好做啦，咁我走。但係我臨走咧，佢就話：嗱，你俾啲心機啦，你雖然做呢一行咧，你以你嘅聲音嚟講係唔得㗎啦，但係你自己諗下啦咁。呢一個人後來我喺麗的電視配音1年之後，我就已經係做晒主角。佢又喺麗的電視咧做 part time。佢一見到我，因為佢知道我配音啊，即係呢行好少嘅啫，電視睇到㗎嘛。我早就話你得㗎啦，即係入門級啫喎嚇。我話係多謝你，係咁樣咯。所以人生咧好多嘢都係咧，你都唔知究竟係好抑或唔好。即係講到底，我覺得我自己咧都係靠把聲揾食嘅人，即係都做咗咁多年人啦。你有冇覺得呢個係天分啦，定係還是把聲唔好咧？你都可以即係令到佢成為你嘅工作咧？我覺得上天賜予我一把好嘅聲，係起碼講嘢純正啦。你要講嘢要流暢啦嚇，我覺得係幸運咯，兩樣都有咯。加上我後天我自己努力去學咯，因為我喺入咗呢一行之後咧，我係受到好多挫折，好多人排擠我，因為你冇太快冒起得。我哋嗰個制度，我哋嗰個尤其是配音嗰個制度咧，其實就係令到人與人之間每天都有摩擦嘅。點解咧？我就想你講下。因為佢唔係一個長工。譬如佢每日有2套片要配，只可以用40個人。我哋嗰陣時有60人。即係電視台都係咁樣嘅制度。全部散工嚟㗎，我哋。電影我入行嘅時候係全部散工。我係講緊70年。全部冇一個係長工。後來係因為我哋幾個太標青咧，特別同我哋3個人簽約。每人即係兩三年後啊，每人固定月薪有3000蚊。其他人都冇得簽約，都係散工。嗱，個制度係咁嘅，你有60個人，每一日咧好似皇帝叫妃嬪咁嘅。係啊。咁嗰個主管咧就會話：聽日配乜嘢咧？今日下晝5點鐘就邊個配乜嘢，寫咗喺度。有20個人冇得做，冇收入。有40個人有得做。我咧係嗰40個人裏邊咧，日日都做，日夜都做。咁啊，個個好憎你咯。憎，好睇人憎啊！但係呢個係唔係我嘅問題嘛？係個制度嘅問題。我同個主管講，我想放1日假，佢都唔俾。等於其實當年我哋配嗰啲荷里活片啦，《Mission Impossible》啊，《Fugitive》啊，或者係《無敵鐵探長》啊，《蒙面超人》啊，連貫㗎嘛。喂，我記得你做嗰個蒙面超人咧，好受歡迎㗎。係幾個細路跳樓啊！係啊，點解啊？佢喺個碌架床嗰度跳落嚟受傷。斷咗腳啊！嗰陣時係張正普做總監，我哋呢頭啱慶祝收視超過100萬，請我哋食飯，跟住下個月 ban 咗唔準播。我唔記得政府停播啊！就係因為就話啲細佬哥學超人，超人嚟啦，砰一聲跳落去，斷咗隻腳。哎呀，咁點算啊？冇播嗱，又岔開咗啦，唔好講。唔緊要，我即係想講下蒙面超人唔緊要，因為好多人都記憶裏邊，我就係第一把聲咯。洪大龍嗰個主角，佢好處在咩咧？佢係有時係真樣，大部分時間咧都係戴住超人頭盔啊嘛。咁因為我配音啊嘛，就係因為咁又改變咗我嘅一生。點解咧？因為我本來喺配音室閂埋門做嘢嘅，但係咧變咗而家唔係啦。點解？因為蒙面超人跳咗出去配廣告。哇！蒙面超人，因為我都記得，因為我印象好深刻。嗰陣時你有幾大？幾歲啦？我諗都唔止啦。我就係23、24歲配蒙面超人，50年啦，係嘛？50年。我10零歲啦，但我都好清楚點解，因為我覺得我細佬咧
下下都要買嗰啲蒙面超人嗰啲玩具啊、啲文具啊，好興啊嗰陣時。嗱，就係呢個問題啦。係，因為我好幸運啦，可以配到蒙面超人呢一個角色。其實電視台本身咧都有好多小型嘅廣告，分類廣告啊。係。廣告部有個負責人叫做徐長明。我今次翻嚟香港咧，我冇見佢50幾年啦。你見到啊？我見過佢，約咗佢飲茶。哦。再三感謝佢當年俾機會我。咁佢咧就去配音組嗰度咧，就揾人去錄嗰啲廣告，佢需要 voice over。係。佢有揾我。咁啊錄咗1次2次之後咧，都係錄本身接翻嚟嗰啲分類小廣告啦，咁樣咯，有幾個 slide 啊嗰啲，就100蚊一個，都幾好噶啦，50幾年前。係喎，好好噶啦，100蚊啊！咁直至就有一天咧，佢揾我，阿徐長明先生，我特別多謝佢。佢話：喂，阿李學儒，而家咧嗰個有個廣告商出邊嘅製作公司啊，要揾配蒙面超人紅大龍嗰把聲嘅人。因為嗰把聲個個細佬哥都認得啊嘛，佢就係超人啊嘛，就係賣嗰啲玩具，超人筆啊、超人公仔啊、超人電單車啊，係好多嘅，喺日本入口嘅。咁佢哋咧個客咧就要求拍廣告，然後咧就配音 sell 嗰啲嘢，咁啊梗係要揾我做代言啦，因為我係超人啊嘛，係啦咁啊。咁佢話但係咧我哋個 budget 唔夠多，我只可以一個片咧俾200蚊你，我冇所謂㗎。我幾多都冇所謂，因為好多個片，咁咪拍咯。我錄音幾句啫嘛，我係超人啊！你想食糖咩？呢個糖最好食，嗰啲咁嘅嘢咯。哇！好易殺啫喎，呢200蚊。係啦，咁跟住另外有啲廣告公司聽到呢啲聲，因為呢個係比較特別嘅廣告啊嘛，咁咧就揾呢個徐先生，就話：喂，呢把聲係邊個嚟㗎？但係因為我有一個蒙面超人啊嘛，咁佢就話：嗱，邊個揾我咧？蔡和平製作公司嘅。蔡和平手下嘅一個 coordinator， 佢話有啲客咧就要揾人配廣告，咁咧佢又中意你把聲喎，因為佢哋認得係超人，咁嗰陣時佢哋喺九龍塘，咁我就去應徵去見佢咯。一見到佢，佢話嗱，而家我哋有一個廣告咧係需要揾人錄音嘅，係一個煙仔廣告，總督香煙，好多 budget 㗎喎。嚇，總督香煙。你願唔願意錄？我梗係願意啦，係咪啊？咁佢話嗱咁樣啦，我又唔知道個客中唔中意你把聲，因為我連 demo 都冇，連嗰啲聲板都冇嘅。咁佢話你錄幾句，我俾佢聽，佢揀咗之後中意，或者你需要再嚟錄正式嘅。咁我好啊，啱啱總督香煙咧就出一隻純總督咧就有淚嘴嘅。咁佢話嗱，呢個你點樣表達咧？佢問我。我話 enjoy 咯，好享受咯。純總督令你一身耳目，哇！一句啫，跟住就硬少少啦。純總督令你一身耳目，即係唔關我事嘅。係一個就係關我事嘅，好欣賞咁啊！錄咗2、3個版本，過咗2日，白小姐打電話嚟配音室揾我。李生得啦，你嗰個廣告客人好中意啊，用咗啦。哇！我用咗添啦，係你過嚟，咁我又落去九龍塘，因為嗰陣時喺廣播道，我哋俾500蚊你 O 唔 OK？OK 一個月後我就寄支票俾你，或者你仲有得做嘅，你離開我俾你。因為佢需要人啊嘛。係。再過2日咋，又打電話俾我，喂，有個新廣告，資生堂化妝品。哇！男人講啊？男人講。咁啊，又叫我去呢個。一剔就 OK， 500蚊 O 唔 OK？梗係 OK 啦，500蚊係咪啊？咁啊又講，跟住一路再過多1個月，月零啫嘛。本田汽車 Honda， 我好記得8個字。佢話呢個好短，但係需要你表達得好，就係本田車主決斷英明。哇！邊個寫㗎？好似黃之鋒。好叻嘅，即係佢。讚自己又讚人，你買得我哋本田咧，你又叻啊，你醒目啊你，咁樣咯。咁我又錄咗，但係本田有好多版本嘅喎。哦，係。有思域，有雅閣，有披露。哇！你全部殺晒。殺晒。哎呀，好嘢。一個又一個。君德有後來好高級，叫做本田君德。
如果你講話讚自己又讚人咧，其咩實好多廣告都做得好好嘅。鐘楚紅個先生，係朱生，朱先生，係佢叫做阿 Mike，咪豬，好好人嘅，一個君子嚟嘅，係佢好叻嘅。揾我錄生力啤酒，啊真正朋友品質高，銷量冠軍你功勞，佢自己寫嘅。佢話讚人又讚自己咯，我哋得到冠軍係你嘅功勞。有幾個廣告咧，嗰個廣告公司嘅寫手啊，寫咗一句食一世。哦，咁犀利！係啊，維他奶點止汽水咁簡單，係紀文鳳小姐寫。嗰陣時佢係一個 script writer，寫稿嘅，就係呢一句升咗做 CEO。係啊，當堂維他奶賣到斷晒市。係嚇，我咪因為一個蒙面超人出咗嚟咯。如果唔係冇人識我啊嘛。咁我喺嗰幾年好多嘢做。我所做嘅嘢涉獵嘅所有間配音嘅嘢咧，包括香港賽馬會紀錄片、電車公司、中電、港燈、匯豐銀行、恒生銀行。匯豐有個第一次30幾年前推出一個強積金，推出強積金咧就係我講嘅。後來我去咗澳洲移民咧，佢都俾機票我翻香港繼續錄多2輯，做呢個強積金廣告。哇！因為佢唔想斷咗佢咧。係啊。咁樣。另外我哋赤鱲角機場，由爆石第一個就係我講嘅紀錄片。佢咁咧，佢個機場要起啦，政府咧就俾咗筆錢俾新聞處拍一個紀錄片。好有系統咁介紹我哋嘅新機場。我就由一個 idea 開始咧，政府開會，即係佢哋拍片啊，就商量選地方填海。咁於是我就錄咯，每3個月錄一次。咁我咪做咗幾年咯。長期嘅 job 嚟喎，真係。係啊，幾個月就要整一次，幾個月直至到新機場起好。除咗呢啲咁多廣告之外咧，我知道你亦都係有一段時間咧。就即啱啱我哋電影業嘅黃金時間啊！係啊，即係啱大家都用菲林。冇錯，80年開始。係啦，所有嘅明星都好忙嘅，就亦都未開始即係同步錄音，咁啊個個咧都揾配音員嘅。你當年好巴閉喎！我哋咁樣嘅，因為錄咗好多聲啊，大明星。唔係我嘅聲音就唔算多，但係咧我同我嘅一個好拍檔郭先生合作咧，我哋其實係開咗間廣告公司嘅。咁我哋就接電影配，我記得我第一部配嘅電影叫做《金剛》，有幾間戲院出粵語版，有啲出英文版。金剛第一部，因為佢揾電視台嘅配音組負責人。喂，配個 King Kong 冇耳，係咁，我記得就咁拍㗎啫，佢咁樣。嗰個冇唔使配，嗰個唔使配。好多其中劇中人，佢一個女主角好靚嘅，金剛擺隻女主角喺隻手度㗎嘛。係啊，咁樣我哋配。但係我第2部配嘅電影咧係一部4級片，嘉禾公司係啊，呢個好得意，即係最鹹嘅片。嗰時有4，嗰日香港得3級嘅啫嘛，有4級咩？冇播到。哦，冇播到。播嘅時候係2級。哦。嗱，佢係咁樣嘅。你配嘅時候4級啊？你聽我講埋先，你好興奮。係啊，好興奮啊！我唔知。咁咧，我哋接咗呢個戲配咧，其實就真係好意外咯。走去嘉禾睇片啊！佢話嗱，呢套片咧，你會有啲驚訝嘅。咩驚訝？係肉白相見，直情係小電影嚟嘅。嗰套片嘅英文名叫做 Sex World，Sex World 色情世界。哦。但係佢改咗個名好叻，叫做色時窩。色時窩。窩。哦，我知。一個窩。家居個窩啊嘛。色時窩係啦。呢套片一開頭就係好似一個荷里活嘅幾個導遊帶住一班有錢佬去一個神秘嘅地方，有好多靚女。服侍你咁樣喎，即係有好多嘢玩，有正經嘅，有唔正經嘅。呢啲係所有男人嘅夢想嚟喎。係啊係啊，但係佢2個幾鐘頭咧，就起碼有40分鐘咧，都係喺度即係表演小電影嘅。咁我話我哋可唔可以唔配嗰啲嘻鞋啊？佢話唔得，梗係唔得啦。唔係，佢意思佢話我播咧，我係一格都唔會播出街嘅，但係我要剪接。佢話我哋唔知點樣剪。因為要配好晒我哋先剪，所以咧呢個配音咧係由頭到尾配嘅。哦，唉，我都唔知點樣同嗰啲女仔講要配呢啲嘢，咁冇辦法啦。咁我個拍檔又面皮厚啊，佢面皮薄，我面皮厚，
你學完你同佢哋講下，睇下佢哋願唔願意配啦。啊如果佢哋願意配就接，啲女仔話唔配就唔配啦，就唔接啦，唔好做啦。咁我同啲女仔講，佢話冇所謂㗎，係啊，聲啫，同埋冇嘢講啊嘛，冇嘢講，咦下，淨係唔係佢有好易做啫喎，佢都有對白，有咩？佢好少啫呢啲。唔係中間一定嘅劇情片嚟㗎嘛。哦，不過大家一上咗床就冇嘢講啦。咁啊，佢要配啊，啲男仔個個面都紅晒，啲女仔個個都冇問題喎，好得意㗎喎。係啊。咁我哋真係唔掂喎，男人真係。咁於是我就梗係安排自己唔使配啦。監場，我一定要監場，我係領班嚟嘅。咁於是咪配咯，成套戲配晒2個幾鐘，播出街梗係將嗰啲全部剪晒，一埋去錫一錫就剪，咁咯。哦，咪剪咁我冇嘢睇。冇嘢睇，其實係冇嘢睇，但係佢宣傳咯。哦，宣傳第一部3級片，跟住我哋就接咩片咧？就係蕭芳芳做監製嘅嗰條《跳灰》，就我哋配嘅。咁嗰陣時，喬宏叔嚇死我配嗰套電影。點解咧？食量太大啊！咩意思叫食量太大？我哋放食飯，每人食一個叉燒雞飯1盒，佢食80隻水餃啊！唔係啊嘛，係啊，80隻，80隻。佢老婆小金子啊，係包咗啲水餃嚟，佢仲叫多個巨無霸喎。我喬宏叔，你食咁多嘢，唔飽啊！哦，冇力啊！係咪配音需要好多 energy？唔係，唔關配音事，佢做人要 energy。我就係佢食好多嘢啦。咁所以跟住配好多啦。許鞍華有套講鬼嘅。係撞到正啊嘛！撞到正嚇，劉天蘭㗎嚇，又係我哋配嘅咯。係嚇，一系列嘅電影，跟住就係洪金寶啊，咩找錢華啊，嗰啲電影啦，鬼馬嗰啲元彪跟住許冠文咧就揾我哋配啦，就最深印象就係雞同鴨講。點解咧？大家可能記得許冠文嗰套戲咧，佢係揸住隻雞喺度玩嘅，嗰隻雞啊做體操啊，咁佢咧。拍電影嘅時候隨心所欲，中意噏乜嘢，再配翻嘅時候佢配唔翻㗎。哦，嗱嗰陣時配音係點咧？佢呢啲主角咧就要自己配嘅，但係因為配嘅時候咧，其實一路拍咧係 roll 機，用嗰啲 open view 嗰啲錄音機咧喺度錄音，然後佢個劇務咧就要抄翻出嚟㗎。譬如呢個係第幾場第幾節拍板，咁佢就呢段佢就聽佢嗰啲。但係抄唔到嘅，佢講嘢幾格格，又快。係啊，你做戲嗰陣時係咁啊，到你配音嗰陣時，就算抄俾你都冇用咧，你都唔記得自己當時點樣講。咁啊，我覺得嗰陣時啊，許冠文咧，佢就自己都覺得好傷腦筋，去配自己，配到咁上下佢就話：領班收貨啦，得啦。我話唔得喎。因為到真係喺電影院嘅時候，你睇到你就會鬧我，咁你都收貨。咁佢當年咧，我就記得佢係覺得好辛苦，猛叫我哋得㗎啦，我都認為得㗎啦。我哋就堅持同我拍檔講話唔得啊 ，Michael，因為如果咁樣收咗貨咧，你嗰個電影會播100年㗎。你將來睇翻咧，你就會覺得可能你有啲責任要賴我哋。邊個做領班咁都收貨話 OK， 你會唔記得咗咧？你叫我哋收貨。即係咁樣講，所以佢死死地氣。咁我想問你，當時我記得你配好多啦，李小龍啊、劉德華，有冇大明星咧係指定一定要你哋配？任何人指定唔指定都係導演話事嘅。哦 ，OK。劉德華嗰陣時，一日拍幾套戲，話明唔配音，邊有時間啫？佢哋好得意嘅，佢哋將配音列為冇乜需要，唔係好重要嘅啫。當年佢未認識。佢一味要出鏡，拍戲。所以當年我哋咪要特別揾人去配咯，就試聲俾佢聽。譬如成龍好多年都係有專人配，因為佢邊得閒配咧？但係後期我記得好似有啲事情激嬲咗佢，有啲人咧不停咁加價。即係本來我哋配音可能係幾千蚊嘅，咁嗰個人覺得我配成龍，你套套戲都收幾千萬，我收多少少啦咁樣。咁佢可能就即係佢哋之間啦，實際我都唔係好清楚，但係後來成龍自己配翻都有。我想問你，我記得有段時間咧，我聽講話咧，啲配音員咧係真係天價㗎，同埋係揾好多錢㗎，揾10幾20萬一個月㗎喎。
咁樣講法啦。其實任何一個行業咧，都有有幾個係比較出色嘅。咁個個都想揾啲比較出色嘅。到後期嘅配音，我哋本來字正腔圓。譬如我講好多廣告嚇，快人一步，理想達到，或者係搭地下鐵路，話咁快就到啦，都係我講㗎嚇。後期佢唔使我呢啲咁斯斯文文嘅，佢揾軟硬天師都得啦，因為嗰啲人夠癲啊嘛，受歡迎啊！佢可以細路中意另創一格嘅，嗰啲人受歡迎啦，因為新一代接受咗佢哋，或者嗰個時代嘅潮流令到人接受佢哋。但我哋嗰陣時唔係，係最正統嘅，最受歡迎。咁所以咧嗱，我講翻我自己啦，500蚊一個廣告，2-3個月後，嗰個白小姐啊，蔡和平嗰個助手又揾我，咁啊再錄，今次800蚊，加啲啦，應該加噶啦，李生咁，我好啊，我每一次廣告加價都係人哋叫我加，我自己冇提出，因為點解咧？佢加俾我，佢又多啲，佢加俾我，佢又多啲，直至到去到最高峰嘅時候咧，係90年啦，90年錄一個廣告係5000蚊，嗰個真係黃金時代。係啊，你知而家嗰啲錄啲 jingles 咧，都係得幾千蚊。因為咧而家嘅要求又唔高，另外咧人太多，好多人入行，好似配音咁咧。我哋其實喺40幾年前叻嘅都揾到1萬蚊個月，好犀利㗎咯喎！嗰陣時警察都係1000蚊嘅啫喎，係咪？係。咁你到而家警察幾萬蚊啦，我哋都仍然係有啲係萬零蚊。而家喎，40幾年之後，就係因為個競爭同埋嗰個，總之你 NG 就可以下一句再講。我哋嗰陣時配音唔得㗎，因為 NG 由頭講過，因為我哋係用菲林嘅。我配《無敵鐵探長》，我最記得啦。一個片咧，譬如1小時嘅電視片集，你記住係40幾分鐘。係。咁呢44分鐘裏邊咧，我哋就斬咗佢做8段至到10段，剪咗佢之後咪播咯。有嘅人喺個 projector room 放，有音響師喺度做 mixing。我哋嗰陣時咧叫做 M&E together，music and effect， 一齊做嘅，3樣嘢一齊做。嗱，放一段片5分鐘，5分鐘，我哋對，我哋寫好晒對白啊嘛，自己對咯，對好晒，等啦。點解？嗰個後邊嗰個 audio 嗰個師傅佢要揾音樂，效果嗰個要揾效果，因為有啲閂門開門，拎起電話搞電話，行路行草地，3樣嘢都 OK 晒，同步錄落一條聲帶度。當年我記得我配好多片咧，有啲片我唔係好講嘢嘅，譬如我配《亡命天涯》嗰個金寶醫生，佢唔中意講嘢嘅，咁佢可能成個片講60-70句。但係你知唔知道我配《無敵鐵探長》咧？我一個片咧係講幾百句，即係佢好中意講嘢嘅。佢上庭辯護啊嘛，喺法庭啊嘛。好啦，到你講啦，講，後邊咁啱整著個鐘衛兵，佢又要講句係嘅啫，佢掛住睇唔記得咗。到你講嘅時候啊，哎呀，咁我又由頭講過。哎呀，咁咪慘咯。於是你就喊啦。我俾人鬧咯。我冇人鬧你，淨係賴下你啫嘛。整得2次，飆晒汗啦！當年好多大明星，後期嘅大明星嚟配音咧，全部都係飆晒汗啊、喊啊出翻去嘅，因為佢受唔到嗰種壓力啊。係由頭講過，你記住。即係累晒冚家人咯，真係咁。所以嗰陣時好大壓力咁樣。入行好大壓力。嗰陣時我哋嗱，首先講明嗰啲累我哋嘅唔係呢幾個嚇。係劉松仁啦。黃淑儀啊，嗰啲成班人我哋一齊配音咁啊，盧大偉啊，徐小明啊，有一個叫做石修啊，係石修50年前一齊配音㗎。譚炳文啦，譚炳文係好叻嘅。嗱呢啲咧就係一入行嗰陣時都係後生仔啊嘛，冇乜戲拍，咁又唔想冇嘢做，嗌公司話咁啊，你去配音啊，即係等待啦。劉松仁咪嚟啊！劉松仁嗰陣時講嘢咧，唔係咁口齒伶俐嘅，初嘅時候。咁我上司基生咧，佢就話：
呢個後生仔做戲就幾叻，但係佢又冇機會做好多戲。佢配音佢擔戲擔正做主角做嗰一套，嗰套戲叫做《神馬與我》。哦，佢配隻馬。哎呀，咁啊真係，咁有咩講啊？冇嘢講。哦，好啊，好啊。咁佢係主角嚟㗎喎。嚇，梗係啦，哇，咁啊好賺。唔係，即係咁巧，大家都成為好朋友咯。係嚇，好多石修啦，即係講翻徐小明啦，咪入嚟配音咯，講幾句咯。到出邊一有機會佢就出去拍戲啦。係，所以好多人其實都係喺配音組出去。嗰陣時，後來好叻嘅就李思琪啦、黃淑儀啦，佢過咗無線就配咩豬仔小寶啊。其實佢之前喺黃韻詩啦，全部喺我哋個配音組㗎嘛。